早晨，咁唔計咗你1分鐘時間，1分鐘我哋呢度有新盤喎，1分鐘啦。哇！隻貓追及出咗新色啊！早知上個禮拜唔買隻 Dior 啦。吓？同你屋企嗰隻差唔多咋嘛？唔同㗎，上次嗰隻係白色陶瓷錶帶，今次都係陶瓷錶帶，不過個錶面係用藍寶石做㗎。真係唔講都唔知喎。你識啲咩啊？我以前又何嘗唔係好似佢哋咁？喬治布殊任內對懷疑美國國務卿希拉里早前因為，但佢被質疑牽涉美國。喂？星期六有咩搞啊？星期六啊，戲又睇晒啦 ，K 又唱埋，行街咯。但係我個 friend 諗住去遊行喎，有冇興趣啊？遊行啊？是但咯，去咯。咁到時見啦。OK， 到時見，拜拜。阿明啊，今晚請唔請煮你飯啊？今晚出街啊，唔使啦。翻工啦？哦。哇！表哥你真係搏殺，放假仲翻嚟幫人整間。唉，橫掂都冇嘢搞，揾多啲錢冇壞啫。買咗新錶喎，又買新錶，喂，有錢啦，幾時請食飯先？阿欣你中唔中意啫？你中意下個禮拜送隻女裝俾你？但係你呢個款好似啱你。咁啊，陣間睇下啱邊隻送俾你咯。咦，明仔喎！喂，明仔，喂！唉，隻錶都係算啦。明唔明啊？明仔嚟㗎。做咩坐喺度啊？一齊返去啊！呢一刻，我先發覺原來自己係幾咁唔成熟。如果依家我望返咁多年前嘅自己，我一定會毫不留情去嘲笑以前呢個咁幼稚嘅男孩。